好，今日我哋過嚟又處理一個咁嘅弱智嘢啦，就係個業主係做咗咁嘅長地漏啦。呢啲長地漏咧就好容易漏水，記住講多次，好容易漏水，唔好俾啲設計師啊、裝修佬判頭啊點你去做呢啲咁嘅長地漏。你睇下佢呢啲，因為啲長地漏做嘅關係咧，呢度係一條罅嘅，好難做穩得飽嘅。呢個第一。第二咧，呢啲邊位牆咧又好容易係滲水嘅。呢啲係工業垃圾嚟嘅，千祈唔好做，做親十個漏水嘅。咁佢呢度就係業主發現漏水啦，所以冇用過企缸好耐㗎啦，成年㗎啦。咁你睇呢手工就咁樣雪條罅，支啲玻璃膠，有咁大條罅又唔收口。呢啲浴室呢啲架咧又裝埋啲鐵螺絲，過多半年就拆唔到出嚟㗎啦。呢啲鏽水周圍流。所以今日咧就過嚟拆咗呢度去換翻個呢種嘅地漏，同埋補翻呢條瓷磚咧要補少少啦。同埋呢個去水咧，去改個位嚟嘅，呢啲衛警彎盤嚟嘅，佢個隔氣應該下層嚟嘅。咁係可能以前呢個位啦，咁佢改咗過嚟呢度，咁佢將來通渠啊同埋有排水頂氣嘅問題嘅。我哋見到咧，佢將地漏就咁擺落去，個底下咧就好多時都唔飽嘅，做唔到飽嘅。同埋呢啲邊位咧係食唔死嘅，一定喺邊位滲。你見到下面咧都係濕嘅，呢啲英泥沙都係濕嘅。同埋呢個位咧，頭先我見到佢係離開咗個渠口嘅，佢就有條罅咁，啲水又喺呢個罅度滲啦，邊位滲啦。同埋佢呢個師傅做呢個企缸做錯咗一樣嘢咧，就係瓷磚咧，佢係做起呢件瓷磚，呢件先搭喺面嘅，所以呢邊位兩邊咧，佢呢件係騎呢件嘅，咁係非常之錯嘅。應該做起之後咧，呢件同呢件呢邊位係要平嘅，咁咪呢度先跌低一件半件瓷磚啦，即係類似咁咯，咁樣。咁我哋鑿開嚟睇啦，見到個底都好濕下嘅。呢啲位置其實呢個企缸位咧要好小心做嘅，英泥要好飽咯。啲角位啊嗰啲都要好飽啦，如果唔係好容易就滲水落嚟。所以點解成日話要做起個地台先做牆身咧？咁嘅做法咧係我認為好好嘅，外國有啲人會咁做啦，但香港係冇師傅咁做嘅。咁我跟住就呢個位疏大呢個位，將個去水移出少少啦。因為以前嗰個係7cm 度嘅，而家我哋呢個係10cm，要落開啲。而家又打算駁返條喉出嚟啦。咁而家佢下面
嗰條喉喺下面嚟嘅，有一條橫喉。咁我哋改唔到咁多㗎啦，就喺呢度駁翻喉內插駁翻出嚟。呢度咁駁。用水洗一洗佢，洗一洗啲泥漿，跟住落浸英泥寶洗一洗佢，跟住封返英泥沙啦。好啦，整好晒。
呢個地樓係潛水艇嚟嘅。